愛自己係咪可以學嘅咧？其實調翻轉，愛自己本身唔係應該要學嘅嘢嚟嘅，應該一個好自然而然嘅狀態嚟嘅。正正就因為我哋由細到大學咗好多令我哋唔愛自己嘅信念啊，咁所以我唔夠好，我做乜都唔好，我係一個失敗，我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哋即係由細到大學咗好多信念嘅時候咧，令我哋冇辦法再去愛呢一個，譬如我唔夠好嘅自己。當我都信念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點可以完全去愛呢一個自己咧？咁所以你問愛自己係咪可以學咧？即係 yes and no 嘅。At the end 其實去到最終極嚟講咧，嗰個係一個自然而然嘅狀態。同時咧，對我哋而家一路因為已經過去學咗啦，由細到大學咗嗰啲唔愛自己嘅方式嘅時候咧，呢一刻愛自己就變成一樣係要學嘅嘢啦。咁要學嘅嘢其實係咩咧？其實學咩咧？係 learn to unlearn。所以學習去放下過去嘅學習，就係學習咗嘅信念。人哋想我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啦，社會啦，我哋嘅父母啦，我哋嘅老師啦，朋友啦，認為要住邊度先係好嘅人，或者要點樣先係一個善良嘅人。我哋係個社會啦，朋友啦，媒體啦，都俾咗一個標準我哋，彷彿每個人都要去符合嗰個標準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離開咗自己嘅原因，亦都係唔能夠愛呢一個唔完美嘅自己。其實每個人都獨一無二嘅，正正因為我哋有好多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信念，所以我哋先要去證明自己係夠好。所以當呢個恐懼覺得自己唔夠好嘅恐懼出現咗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做咗好多嘢，唔覺意地傷害咗其他，因為我哋首先傷害咗自己。所以愛自己係當我哋移除咗呢啲信念之後啦，看清咗，原來我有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同埋覺得自己冇價值，所以我要不斷去證明自己有價值，所以我好想去 control 控制其他人。咁我哋開始注意到自己有呢一個傾向嘅時候咧，原來我過去選擇咗咁樣去做喎，然後我就又係啱啱所講就係可以 stop 停落嚟，然後係讓自己看見，讓呢一個睇到我係冇價值，我係唔夠好呢樣嘢咧，其實唔係真嘅，質疑佢，這是真的嗎？然後當質疑佢轉向啦，反轉就係我是有價值的。然後你去睇到就係我哋其實做緊乜嘢嘢，我哋嘅存在已經係一個我哋嘅價值所在啊。